歡迎大家，我哋今日一齊嚟睇下小松鼠果果嘅零用錢大作戰，學下點樣理財啦。小松鼠果果第一次收到爸爸俾嘅零用錢，佢望住手上閃靈靈嘅銀仔，開心到跳起啊！果果即刻跑去糖果鋪，將所有零用錢買晒佢最鍾意食嘅彩色波板糖同朱古力。糖果真係好好味，但係果果嘅錢罌好快就空晒，一個銀仔都冇，靜啦。到咗週末，果果好想去夢寐以求嘅玩具展，可惜冇錢買飛，佢覺得好傷心。爸爸見到果果咁失落，就坐低同佢傾偈，教佢點樣好好運用零用錢。爸爸準備咗3個唔同顏色嘅錢罌，分別代表需要、想要同埋儲起，教果果點樣分配。果果學識咗佢，努力幫手做家務，賺零用錢，然後小心翼翼咁將銀仔分開放入3個錢罌，慢慢咁，果果終於儲夠錢啦。佢買到玩具展嘅入場券。真係好有滿足感呀！原來學識理財同延遲享樂可以帶嚟更大嘅快樂。果果而家係個理財小專家啦。